就開始要對呢個會議錄音噶啦。咁同埋咧，如果有需要，你都可以發郵件俾meetings@erg.com 嘅 meetings@erg.com。咁我哋個團隊會隨時待命，幫助你解決問題，確保你今日順利參加呢個會議。咁今次會議演示內容將會俾錄製以便以後會分享嘅。咁另外咧，我就要俾自我介紹下啦。咁我就叫喬森古茲曼咧，係本機構環境同辦公室主任，喺能源同環境事務執行辦公室下屬嘅環境辦公室工作嘅。咁我亦有個同事叫 Monica 啦，同我哋一齊做嘢嘅。幾分鐘之前你啱啱聽佢講嘢噶啦。佢現任係係呢個保護同埋呢個休閒部環境公平事務嘅高級主任嚟嘅。咁我哋共同同大都會規劃會員啦，主持呢個工作組。咁會員咧會用我哋嘅工作支持嘅，提供支持嘅。今日到場嘅同事咧，啊、ERG 團隊咧都為呢個聽證會提供技術嘅支持。今日參與聆聽嘅各位成員，亦都會承擔若干責任。咁咧，目前咧，我哋已經知有數位嘅州議員同州議員助理啦，聯邦參議員正以某種形式參與呢個本特別工作組嘅流程嘅。咁你好啊，咁我見到係 Benjamin 啦，我個名就叫 Benjamin Turkey 嘅。咁我係呢個House Majority 嘅個辦公室負責人啦。咁好多謝你今晚喺度嘅。多謝大家參加呢個會議啦。你好啊，我個名叫 Eli，咁我係Senator Sandy Demanco 嘅助手啦。咁啊，好多謝你哋有組織今日嘅會議啦。我個名叫 Kathleen Harvey 啦，係嚟自呢個參議員 Decker 辦公室嘅。咁好開心今晚又參加呢個會議啦，多謝你。咁好多謝大家咧，就俾我哋誒個支持啦。咁今日咧喺個屏幕上，大家就見到呢個會議流程嘅。
咁咧，我有兩個公眾聽證會嘅，咁今次咧係第一個啦。咁下一個咧就會喺下個星期啦，個時間都係一樣嘅。咁嗰個會議咧就喺 Cambridge Community Centre 舉行啦，係6點到8點嘅個時間係。咁我哋繼續啦，相信我哋就要講下個議程嗰個流程啦。咁我哋有個概決啦，呢個工作組嘅宗旨同埋目標。我哋亦都會講今日嘅若干活動啦。我哋將回顧任務組至今開展嘅活動，並預留時間解答各位喺提出嘅具體問題嘅。我哋會安排時間俾大家提問。咁我哋希望聽到你咧，就同我哋講，你會見到你個社區有乜嘢嘅改變啦。咁我哋最後都會我哋都會做一個討論嘅。好，咁跟住我哋就去呢個 public hearing reminder 個幻燈片啦。大家就係可以睇到呢個幻燈片喺嗰個屏幕上面嘅。咁咧就呢個聽證會公開聽證會嘅注事項咧，就第一啦，要積極傾聽並尊重所有嘅參與者啦。第二咧就係建設性咁提出異議，聚焦觀點而非個人。第三咧就盡量減少打斷啦，確保公平參與。第四咧就請喺小組討論中暢所欲言，我哋期待聽到你個聲音㗎。咁喺將個發言交俾阿 Monica 之前咧，我想提醒大家請保持尊重嘅態度啦。其實我哋期待聽取各位關於Charles River 公平使用嘅經歷同埋建議嘅。呢個空間係為所有提供發言機會嘅。咁你已經發咗言嘅話，就請留出空間俾其他人嘅發言。請理解唔同經歷者帶嚟嘅唔同視覺，無論空間使用嘅方式、維護標準定係活動安排。咁咧，我哋要進入下一個幻燈片啦。咁呢個大家睇到屏幕咧，就係由 Monica 講啦。咁我哋向成員概述咗工作組處今嘅進展，而當前工作重大啦。並衷心感謝各位嘅出席，推進環境公平、獲取資源及持續管理對 EA 同埋 DCI 係至關重要嘅。我哋有幸通過呢個特別工作組喺我哋共同珍惜嘅河流流域入邊推行呢啲目標。而我哋正有機會通過呢個工作組咧，再喺我哋所有人心入邊珍視嘅 Charles River 實現呢一個目標。咁未來嘅項目規劃與社區參與提供指導。該工作依據2025年財預算第205條設立啦，聚集咗機械負責人、倡導者同埋居民，旨在解決 Charles 河沿岸特別係朗費羅橋同埋埃利奧特橋之間嘅區域嘅公平通行問題，確保建立包容性參與機制，所有嘅利益方喺涉及決策嗰時候
都包括在內。同時咧，我亦將呢個205節呢個連接發到呢個聊天區啦。呢個字幕咧直接顯示咧呢個屏幕咧就直接顯示呢個法規原文，其中部分詞彙已經作出標誌，其闡述咗工作組建議已經涵蓋嘅範圍。咁包括咧喺紀念大道沿線決策中，如何讓利益相關方參與，如何確保毗鄰居民獲得充分嘅通知，以及如何為各方利益相關方優化紀念大道沿岸嘅規則方案。值得注意嘅係，主要利益相關方喺法則嘅另一側有明文規定，屏幕未顯示嘅屬於居住費朗和橋同埋埃利奧特橋之間查爾斯河畔半英里範圍內嘅居民，尤其關注河畔社區及社區河岸社區。咁下次大家仲可以喺對嗰個可能查爾斯沿岸通勤遊覽同紀念大道互動嘅人士，可以展示呢個地圖啦，劍橋市地圖嘅截圖啦。咁呢個幻燈片顯示咧，法規定嘅特別工作組成員名單啦，以及參與工作組織嘅居民。咁最終咧會主持3場嘅公開會議。今日係首場會議啦，第2場咧定於下週，第3場嘅公眾會議咧。咁第3場公開聽證會咧，我哋計劃春季召開會議嘅，喺草案報告建議形成後聽取公眾意見，同時啟動書面公眾意見徵詢期，歷使公眾有機會再次反扣提供意見。關於流程，最後一個任務組完成一步修訂並批准後咧，報告就將公開㗎啦。咁喺呢個大家屏幕度咧，就顯示工作組至今展開嘅活動同埋後續計劃。為咗方便大家了解全部啦，屏幕上方展示工作組展開嘅工作及後續計劃。咁聽證秋季咧將會舉行呢個公眾會聽證嘅。咁呢個公眾咧會參與建議制定嘅關鍵渠道。聽證會結束後咧，工作組將重新集結建議方案。咁咧喺呢一頁咧就闡述咗制定呢啲建議嘅公眾參與流程啦，旨在讓民眾了解公開聽證會嘅。MAPC 團隊主導開展咗多項活動，包括2次走訪活動啦，涵蓋129戶家庭，同35人進行交流。最近為止，仲係同社區協會進行咗對話嘅。宣傳單將以分發至紀念大道同周邊嘅街道，以及劍橋公共圖書館中央廣場分館同埋劍橋市政府、劍橋住房管理局同埋劍橋港社區協會。上週仲舉行咗實地考察。當前正處於公眾聽眾階段，我期待今晚係聽取各位意見以及任何相關嘅反饋嘅。
咁如果有大家有乜想法嘅話咧，歡迎隨時分享嘅。聊天區將提供喺呢個連接啦，在線調查連接啦。你而家即可填寫，會議結束嗰時候咧，仍仍可填充，可以補充意見，亦嗰圖可以提交嘅。如果你認識其他無法參與今晚同下週會議嘅人士，會後亦都可以繼續參加。咁而家我想利用剩餘嘅時間回答大家關於流程嘅任何問題啦。距離分組討論仲有15分鐘。如果有人對頭啱嘅匯報內容同埋開場提及嘅任何問題有疑問，我哋都好樂意解答嘅。咁我見到有人舉手啦，誒，咁我想提問咧，其實我係想揾關於流程嘅信息，但係咧就冇任何資料，有冇相關嘅網站或者其他嘅信息渠道咧？咁即係你提出呢個問題咧，我確實有個工作組網站可以喺聊天室入邊分享嘅。歡迎你將其分享你嘅社區同其他人。我哋努力保持該網頁內容嘅及時更新，以及會議記錄同埋演示文稿等歷史資料。同時，我哋亦都歡迎各方對網頁改進提出建議。咁我注意到有關紀念大道嘅通行問題，以及極分階段改造方案啦。曾開展過多次唔同嘅公眾參與流程，例如2019年第三階段討論中就如何重新設計道路進行咗非常詳盡嘅公眾諮詢，最終促成你第三階段項目嘅實施。呢個項目原先咧係延續去尤達橋並覆蓋波士頓大學環島，但最終僅加施咗加里碼頭至肯尼迪階段。2022年又開段新一個流程，由劍橋市政府主導，市議員共同參與。我想知道前期相當詳盡嘅公眾旅程入邊，如何將反扣意見納入其中，因為有眾多利益相關者參與會議，認真咁投入成個流程，佢哋傾住心血，並確實參與其中。而對部分而言，呢啲感覺好第七次重複相同嘅流程，難免有些少疲倦。部分人表示呢個已經係第七次參與類似流程。誒、想了解下呢啲經驗將如何融入本次流程呢？其實呢個問題問得好好。我想講嘅就係我喺 DCI 嘅任職時間同埋經驗尚存。咁我僅在此工作約半年，不過我認為呢個問題係問得相當好嘅，可以向資歷更深嘅同事請教。我哋共同研究如何獲得呢啲記錄及流程反饋，通過查閱往年嘅資料啦，確保我哋喺推行當前流程嗰時候唔會重複。
咁好多謝你嘅說明啦。咁我想講下咧，我相信你哋本意係諗得想做得更好嘅，但係工作組嘅涵蓋範圍存在擔憂。一個負責拓展份嗰個工作組，直到上週我嘅辦公室先知道工作組已經組建完畢，且會議正喺舉行中，直到聽到呢啲最新嘅進展，我深感欣慰。我哋亦聽聞各分方關切，希望小組能體現各社區嘅代表性。我哋亦聽到咗關於希望呢項措施能喺各社區具有代表性。我哋知道通過嘅條款明確限定咗河濱社區，但同時我哋關注嘅範圍遠不在於此。劍橋港同其他社區對此領域同樣充滿興趣，能參與討論令人振奮。但我想強調嘅，我哋可能確開展外聯嘅工作已經滯後，因為我已經聽到相關嘅擔憂。最終我哋係想達成理想嘅方案嘅。誒多謝你提出咁嘅問題啦。其實同事亦都表達咗類似嘅關切嘅。呢個工作組係為咗探討如何改進公眾參與同埋溝通流程而設立嘅。DCR 至今仍沿用特定嘅公眾會識模式，或者同過去有所不同。但於對我呢個新任嘅職位嚟講咧，我希望能夠改進既有嘅工作方式，真正與各位同社區攜手合作，收集大家對真正需要事項嘅意見。我係會運營一個綠色街道倡議嘅非營利組織，呢係一個非常開放嘅團隊，歡迎大家任何人加入。但係佢係由唔同嘅角度關心紀念大道嘅組織同個人組成嘅聯盟。啊、如若我哋希望向你分享過往嘅信息同埋展開嘅工作成果，應該點樣做呢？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主意嚟嘅。你可以通過分享過往嘅信息，除咗通過在線調查之外咧，我哋仲設專有郵箱，歡迎隨時發送郵件，我哋會實時監控，亦都樂意通過呢個渠道同你互動嘅。大家好，我係 Alan，我係石油驅動聯盟嘅創始成員。我哋於2019年創立，已經發展超過20個成員嘅組織。今日有好多紀念大道聯盟嘅代表參與通話。喺加入聯盟之前，我始終致力於保護西側著名嘅梧桐樹。我哋同呢個樹藝師合作，對 Kennedy 嘅樹木進行咗全面清點同埋評估，其中部分樹齡已經接近130年。啊，紀念聯盟始終以保障所有嘅公園使用者舒適、安全同埋權益為宗旨，同時致力於公共陸地嘅保護。近期新聞頻現嘅行為安全危機日益嚴峻，本質上正是這一宗旨嘅體現。我哋都係行人，啊，要滿足呢個弱勢群體嘅需求至關重要，即係殘疾人士、兒童同埋老年人。我哋有幸生活喺劍橋，全美最適合步行嘅城市之一。我個人喺80年代初搬到呢度，正係因為想居住一個無需依賴汽車嘅地方。
從嗰個時候開始，我哋一直愉快咁過着無車生活。我最後想提及紀念公園聯盟嘅公園成員入邊，我哋交通工具，我哋交通工程師注意到紀念大道同埋交叉道路口嘅信號燈嚴重不同步，導致路口出現嚴重車輛堵塞。我哋希望能有機會向你匯報我哋嘅發現。我哋期待可以向各位分享我哋嘅研究發現。我哋佢哋認為優化私人車輛通行流量，將極大優惠駕駛員同公園使用者。多謝你喺分組討論入邊，歡迎各位提出進一步嘅建議同埋意見。正如先前提及嘅紀念大道第三期工作，我哋好樂意分享該項目嘅網頁連接。呢個項目係定期會更新嘅，我哋會喺聊天室入邊分享嘅連接。大家希望討論其他項目或者提出建議，無論係公開討論、小進討論期間後，我哋都樂意交流嘅。咁我係哈佛嘅大學嘅學生啦，同時亦都係河濱社區嘅居民，仲擔任劍橋交通諮詢委員會嘅成員。我想重點呼籲之前流程嘅討論啦，特別過去參與紀念大道相關流程嘅人員構成。該工作組將如何將經驗同建議融入當前流程，同時需要明確。儘管工作組致力於覆蓋所有社區，呢樣嘢係值得肯定嘅。我哋應繼續同社區成員互動，但必須強調任務組嘅覆蓋範圍不僅限於河濱社區，但需要特別講明嘅工作組嘅範圍已經超越咗河濱社區。誒、我好奇你係咪計劃同呢啲團隊海展合作？畢竟佢哋同樣係毗留查爾斯河，包括呢個劍橋市、哈佛大學定另外19個團體，且許多機構嘅伙伴基礎維護狀況堪憂，或者貴組織可以聽取呢啲特定利益相關方嘅意見，可以從中獲益。多謝你，我認為你提出嘅部分團隊已列入我哋嘅聯絡計劃。我亦都樂意讓 MAPC 團隊加入嚟，如果你有其他補充嘅內容。啊，不過可以確定嘅係，工作組開展嘅項目唔僅服務於當地居民，更面向有途經此地通勤往來或到該訪區域嘅人群。非常多謝你參與本次聽證會嘅討論啦，並提供保健嘅意見。我同時咧都加入咗聊天組嘅，如果你方便，請將鏈接分享到你個社交圈，